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平斯波仔頻道。今日會為大家介紹沙田嘅賽事第四場啊，四班千二。開講之前啦，歡迎入嚟嘅朋友點讚、訂閱、收藏。有啲朋友講啊，喂，上次2萬訂閱你又拍下集，咁今次喂嚟緊你哋會有啲咩活動啊或者想搞啲咩？好，今次我就諗咗個新諗頭，上次我講過啦，嚟緊如果有3萬訂閱，我開個免費群組 Telegram 啦，可能 WhatsApp 就唔好啦，唔好落電話啦，因為大家都唔係付費會員。開個 Telegram 群組啦，咁免費同大家交流下啦，可以吹下波咁樣咯，係啊，波馬都可以。多謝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啊，3萬訂閱。好，開講之前啦，講翻賽道先，我會用翻多少少時間咧，同埋會解釋翻我點解會揀呢場馬，同埋喺揀馬之前咧，即係講馬嘅時候咧，我會講埋啦。其實我講多少少啦，我點樣預判呢場賽事咧？咁有啲人都想聽或者想知道點解我度場馬要度咁耐，同埋想聽。好，咁 C 跑道啊，呢條跑道咧，我判佢大概咧會離前字，放頭馬會到嘅，但係唔係話好離啦，即係唔係話喂10場到7場嗰啲啦。咁我覺得會有2、3場會溝到嘅，應該係啦。應該就會喺1000、1200嘅賽事比較多，1400同埋長途少少咧，我覺得會係有得追同埋有得冚嘅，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翻。短途賽事1200嚟講，我會覺得我中意1至4檔會多少少。其他賽事我睇翻近幾次嘅賽道選用啦，其實外檔都冇乜問題嘅，尤其是1400係爆到第一 Jack 嘅，幾次都外檔可以冚，所以如果睇1400賽事嘅場次嘅朋友可以留意翻啦。好，講翻呢場先啦，四班千二。咁第一隻快樂高球布文羅富全啊，呢隻馬唔使講啦，長期以命。今次好少少，執咗個3檔，會唔會有轉機咧？再執耐少少，又俾啲機會佢135。操練正常噶，咁冇大閘，冇再加操噶啦。4歲馬，體力會唔會用得多咧？咁就，哇，咁樣嘅喂，體力會唔會用得多咧？咁就應該就唔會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咁佢上次都換咗啲配備啊，除咗個眼罩啊，特登上去谷佢噶啦，係啊。我覺得佢今次咧都係屁多咯，係啊。2、3、4名你唔可以擺甩佢，但係你話買 Win 我都未必要買佢咯。Q 嘅話我都會有包佢嘅，今次一樣係啦呢只。仲有我想講一樣嘢。咁有啲朋友問啦，你做資訊啊，睇下人哋都好齊全啊，可唔可以做多啲功課？咁其實我想講咧，坊間其實好多嘅評論啦，或者報章咧嘅功課，我唔知大家係識定唔識啊，即係可能跑得耐馬識，或者啲新手少少唔識啦，或者聽我講話啲，其實大家留意翻呢個畫面咧，咁其實有下載出賽往績記錄喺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大家可以撳翻落去呢個，同埋另外一個都有嘅呢個。下賽馬不出賽往績球記錄啦，咁馬會好好嘅。其實你坊間睇以前嘅馬報啊，或者其實有啲人揀馬睇落去咧，其實就係呢份嘢嚟噶啦。咁你放心，馬會有埋說明書俾你嘅，話俾你聽咧點樣睇嘅。係啦，馬會呢個咧就叫馬會之星連馬師捉棋。咁有埋說明書啦，成個嘢係點樣睇啊？我分段時間係啲咩？點解啲人成日話講分段時間啊？其實好易睇嘅啫。點解咧？嗱，你撳咗落嚟，我哋第四場啊。哦，最快末段。係做幾多啊？呢隻馬分段時間係幾多啊？隻快樂高球上次係咩對手啊？贏佢係咩？輸佢係咩？4名前後係咩咧？就唔使撳入隻馬都睇到嘅，一覽無遺。近6次賽事全部俾晒你嘅，其實係啊，啲人唔係勤力寫出嚟，其實馬會有 download 啫，但唔知馬會有冇其他人有冇睇啦？全部俾晒你嘅佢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喺下載嗰度睇翻，我教大家睇埋呢個位啦。咁另外點解我成日中意用呢個版面睇馬咧？因為其實就係、有都有睇嘅，第一晨操啦，大家撳落去。馬會有晒指引㗎，有冇缺貨啊？有冇睇到？你喺呢度會好清楚睇到嘅。同埋我中意佢咧睇咗特別因素，點解咧？就係成日上嗰邊睇佢有冇上從化啦，配備有冇咩轉動咧？咁其實呢一個畫面你即刻可以睇晒打粒星啦，同埋傷患記錄，又唔使逐隻去睇啊嘛。哦，睇翻最近25年，哦，淨係俾體重退出賽事，其他嘅傷患記錄冇乜特別，正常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講翻馬先，教晒大家用呢咁嘅 function 啊，其實好多嘢可以喺呢度睇到嘅。咁你快樂高球啦，我判佢咧沿途嘅走位咧，大概係最靚。我覺得如果佢搏到嘅4至5位最好。點解咧？執咗3檔，咁大家留心去聽我判個成個形勢，即係模擬個馬匹跑道，即係出閘嘅時候個全部走位啊。呢就係我揀馬睇馬嘅心得。好，呢次1號啦，快樂高球我執翻先啦。2號花哥後王鍾易禮告東尼呢隻馬咧，其實全部都係泥地積啦，但係有一個數據咧，你哋就要留意翻啦。4班未輸過嘅喎呢隻馬，係啊，你哋可以睇翻泥地上季4班落嚟未輸過，上次近嘅係啦，咁就落咗嚟泥地，今次唔得，我想俾啲新鮮感佢啦。咁呢隻馬你問我點樣睇咧？因為我半條賽道咧係前置同埋放頭比較好啊。佢今次執咗呢個檔位咧，我覺得佢出閘之後咧，呢隻花哥後王咧，
我估佢唔會太快，可能大概保持喺6至10位左右，係啦。同埋草地積佢又唔話好叻嘅，所以呢隻馬咧我3、3、4、4都冇擺，我唔要嘅呢隻花果后王，係啦。好，下一隻赤霞楊明倫鄭俊偉呢隻馬跑下先啦，我覺得。不過咁講，佢喺外地咧，我覺得佢比較用得多。嗱，啲外地賽事即係咁樣去睇啦，外地比較用得多少少啊。咁但係咧，佢評分喺出邊個好比較高喎，一班。咁但係你哋留意翻啦，佢喺咩馬場咧？我都唔係好熟啦，呢啲咁嘅即係馬場仔係啦。咁過到嚟其實都係俾佢插班啦。評佢64分嘅啫呢隻馬，所以咧我覺得呢隻馬可以跑下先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喺外地會比較用多少少，輸嘅距離都比較遠嘅呢隻赤客。誒，執咗個7檔用翻楊明倫跑下先啦，等多2、3場近少少啊，3、4個馬位就可以開始留意，我覺得。好，下一隻呢隻我唔要啊，赤霞魅影歌飛嗌少禮姚本輝呢隻馬又係慘，又執過12檔，上次執過11檔仲唔夠，加多1檔俾你。其實佢前一次跑得好啦，大家唔使講啦，咁你上次已經好熱噶啦，執咗個11檔，咁啊輸俾同場對手咩啊？其實佢都輸俾快樂高球噶咋。幸運星球嗰次走甩轉過嚟跑馬地，係咪一放二回？咁今次你話呢隻馬我揀唔揀？都會覺得佢係最多3、3、4、4咯。係啊，正常操練艾少你有埋去噶啦，再臨尾有快操落咗泥地呢隻馬 OK 嘅。咁隻馬質地喺度，但未去到高到我覺得唔係跨境寶馬或者佢首飾天空去執11、2檔都可以搞得掂嗰啲馬咯。係啊。執起3、3、4、4啊，4連環4重彩呢隻馬可以揀埋 Q 啊 T 啊，我就Q 就唔預佢啦，T 你都可以攬下包埋佢嘅，係啦。好，下一隻前途萬里梁家俊丁冠豪呢隻馬咧五破大閘，咁啊執咗個10檔，我覺得可以跑下先，啲閘唔係好靚，你哋可以入去睇翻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起步咧大概位6至12位左右啦，呢隻馬係比較難跑嘅，係啊，6位已經係好高估佢，不過佢有少少前速，有機會上到前邊。所以我覺得佢呢隻馬我3、4都唔揀嘅，呢隻今次我擺低嘅，睇佢跑一兩鋪先，我覺得可以。好，6號金多喜周俊樂五棚字呢隻馬咧，我就覺得可以留意啦。我覺得佢閘咧試得幾好，尤其是埋門嗰課啦。雖然佢嘅評嘅有騎有勝，但係其實大家可以入去睇翻課馬咧，其實佢打咗兩邊嘅啫。騎落去隻馬係有嘅，佢冇再揮，佢臨尾佢就冇再打邊噶啦。我覺得佢係想散起隻馬，因為之前跑咗課啊，即係話俾佢聽，可能係競賽啦。喂，隻馬衝唔衝啊？試一試佢嘅啫呢隻。喂，你話預 Q 就真係未遇到啦。我覺得4連環4重彩咧可以包翻佢嘅，因為佢都會懶懶地，唔會太熱。呢隻俾到少少賠率你。咁你金多起啦，我會預埋佢一隻啦。可靠大師潘頓希斯啊，呢隻馬我諗住潘頓覺得佢未得啦，咁佢又上次唔使講啦，冇人會理佢呢隻馬田攤就騎。好耐之前咧，大家可以落揾翻啦。其實潘頓咧幫佢試過閘㗎。咁啊，田雞啦，上次又攞咗嚟騎嘅，咁我覺得呢隻馬咧可以包翻佢嘅，係啦，呢隻係我二選嚟嘅，仲要執咗個二檔，大概咧如果最理想啦，開閘咧潘頓可以攝到喺3、4位，尤其是係黃金波斯位，係啦，呢隻馬咧就會好好跑噶啦，不過正常就快樂高球會冚住佢啦，我估計嘅形勢就係啊。快樂高球大概喺4至5位，應該2搭3位嗰個位置。精益大師應該要埋欄，唔係啊，可靠大師應該埋欄嘅呢隻係我二選啊，可以執埋佢啊。咁另外一隻啦，咁講埋8號啦，精益大師黃寶利葉楚航，今次甩翻個眼罩，我同你講呢隻馬真係精心部署，呢隻冷門我真係要介紹，同埋我會搭埋，我有機會搏埋佢 win 添到嘅話呢隻。咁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呢隻精益大師，第一賠率佢一定俾咗你先啦，唔需要講嘢啦呢一件事。咁佢之前咧排1000、1200啦，跑馬地贏馬，咁啊最快嘅。喺同組呢一組裏邊，我覺得佢今次都係最快，笠埋個眼罩。係啦，仲執咗一檔黃寶嚟，其實試準噶啦。點解我話佢精心部署咧？咁啊，跑過2次啦，1400拉長少少，咁啊就落翻嚟沙田睇下啱啱腳法，啱啱夠唔夠氣啦。啊，又俾佢試到喎，其實佢臨尾先斷嘅喎，輸個零馬位啦，3個零馬位，今次縮翻落嚟1200。如果佢用翻同一個跑法，助希望 win，我覺得呢隻馬仲要有賠率俾你。希望佢今次去馬啦，即係唔好咁樣試完唔去啦。操練正常嘅，咁啊，黃寶利都同佢跑過2次啦。呢隻馬佢熟噶啦，我覺得佢啲姜口啊，操控到，同埋佢單一跑法佢唔係後追黃寶利，我話真係戥佢有少少擔心。但係呢隻馬咧，希望今次真係唔好俾人買到咁熱啦。係啊，嚟落葉楚航呢隻馬真係精心部署交代啊！呢一場我都幾有信心，佢呢隻係一定去馬，打晒俾你睇啊！黃寶利一定呢隻我係3選，咁投注我陣間再講啦。呢隻嘅走位我預係1111，係啦，好。
藤黃區潘明輝文家良呢只笠個眼罩落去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六貨集出嚟啦，咁我覺得佢就唔會太前，佢會守到6至9位嘅，係啦，前速咧佢都 OK 嘅，咁佢應該會唔會話太後？如果執個九檔攝咗6至9位咧，我覺得3344可以執埋佢嘅呢隻馬，但係你問我 Q 我就唔預佢啦。呢隻馬係有少少質地嘅，大家可以入去睇翻課集，咁啊3歲紐西蘭馬嚟嘅啫，係啦。好10號加州本事蔡明少無偉傑呢隻馬。我估佢嘅跑法咧最靚係咩咧？呢隻馬啦，二搭拍住隻精益大師，幫阿布文做遮擋，咁就 fit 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執咗個六檔啦，其實佢咁啊有配備嘅，換咗個面箍。其實你哋睇翻啦，佢嘅前速咧係夠嘅，加州本事。佢要揾遮擋咧，我相信會難少少。點解咧？因為快樂高球咧應該會頂佢。如果佢要後咧，就要去到6至7位。6至7位其實就唔係好啱佢嘅跑法，佢可能會跟前少少會好啲。所以呢隻咧，我估佢今次有機會改變跑法，係啦，攝上去想放嘅，係啦，或者拍前啦，想揾遮擋，但係條欄咧就係被精益大師攞咗，所以我覺得佢係二搭放頭呢隻加州本事。咁講翻重點啊，波仔你預唔預佢啊？呢隻馬我預佢3344，咁大家可以抹低。好，新力嬌11號霍雲星蘇慧儀呢隻馬咧，大概我預判嘅跑法咧會喺3至7位會最理想嘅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入咗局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噶啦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一般啦，你睇翻個賠率啦，之前有個近啦，輸3倍幾，其實上次已經落重飛噶啦，去到13倍。呢隻馬咧，如果其實今次前面啲對手唔係咁硬淨咧，係真係有得諗下嘅，我覺得呢隻馬。大家睇翻佢之前呢集啦，霍雲星都keep 住操噶啦，又去同佢拍。咁但係咧，你睇翻之前啦，其實啲試咩試得好睇嘅，啲集我唔打開嚟睇啦，唔使大家時間。講翻我自己個見解啦，最主要呢隻馬，佢執咗個8檔，如果佢守到喺大概我諗4至7位，大概呢啲位置，我覺得佢有機會捱到3344呢隻馬，大家可以留意。如果買 PK 嘅朋友，呢隻馬都可以留意翻，我覺得呢隻。係啊，好，最尾一隻風采人生奧爾文用天牌執咗個11檔，咁呢隻馬大概我判佢7至12位啦，執咗個11檔，冇乜威脅。咁佢之前都有少少飛嘅，咁啊上次已經開始冇咗噶啦，係啊。咁我覺得佢個檔太外啦，咁但係其實佢長期近嘅呢隻馬，但係3、4名我都預佢唔到啦呢隻。好，今次為大家介紹嘅就係1號、4號同埋8號啦，Win Pay 我係中意精英大師多啲嘅，因為佢賠率俾到搏到，我話搏佢真係千四縮落嚟，千二喐手或者呢個精英大師。Q 嘅話咧，我係建議鐵三角啦，位置 Q 大家睇翻賠率啦，位置 Q 我都唔使買鐵三角3注嘅。我如果就睇我下集嘅朋友講過啦，因為你1號同埋7號啦，sorry 我中意7號啊，1號同7號咧個位置一定好熱，唔需要買嘅。其實1號、7號、8號鐵角就買 Q 啦，我覺得位置 Q 咧我都可以8多1、7，慳翻啲注碼，咁啊大家可以用5注飛去買嘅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咁多位朋友支持一入嚟，中意嘅只可以點讚、訂閱、收藏，想入群嘅朋友可以喺留言區揾翻小助手，多謝咁多位支持啊！